哦耶！爺爺俾我嚟試佢，身體健康俾我嚟試佢，應該佢，好啊，耶，好啊，8歲好啊，睇見我喺度啦，係啦，有得食啊呢個嘢，有得食啊乜都得噶啦，個嘢唔記得噶啦，有得食啊得噶啦呢個嘢，食為先啊，真係食為先呢個嘢，食為先啊唔係假嘅，真係呢個嘢食為先嚟嘅，食呢啲精神啊，食為先喎嘅嘢，食飯冇咁精神啦，飲汽水食蛋糕啲最快最高興噶啦，哎呀，我食一嚿有一嚿啦，哇食咁多啊！你食完飯噶咯喎，唔好食咁多啊，食咁多會滯噶喎，又飲拉拉咧，哎呀呢個嘢真係，就咁啦，係啦，哎呀，你見到啲又食啊嗱，係嘛你食啦，好似食蛋糕啦，好啦係咁啦，人哋真係食你又叻。沖杯茶。你生中唔中意呢個侄仔？你含到咩咁咧？乜嘢侄仔？我咪話咯，我睇人哋嘅仔咧，你人咁大啦，你都做乜嘢？你話佢就聲人咁聲，兩口人吃飽未有啊？